梁醫生、汪教授各位嘉賓、各位來賓咁多謝阿 Moon 邀請啦。咁就首先我特別要多謝梁醫生添，因為我哋做安老服務界咧，梁醫生係我嘅前輩啊，佢打好一個好嘅基礎，俾我哋去今日繼續喺個安老服務嗰度咧，就仲可以做一啲嘢。咁好高興梁醫生繼續參與我哋嘅社會服務，因為咧你唔能夠唔幫我哋嘅。咁喺呢度咧，我哋個會咧就好多謝汪教授領導我哋去做呢個醫諮選。原來咧今日咧健康世界咧個個都需要健康，但係唔知買乜好啊。咁咧呢度咧每年一度搞嘅咧就係幫我哋做出一個好好嘅選擇。咁當然恭喜今日得獎㗎啦！咁我哋希望咧由能仁學院嗰度、專上學院嗰度發展到呢度，將來汪教授帶我哋去會展，即係要多啲人知道，因為咧真係無論殘疾人士啦，無論安老服務業界咧唔識揾，個個都話食咩好食咩好，但係咧又使咗錢食咗就冇嘢。咁所以咧，醫諮選呢度咧係真係的確幫到。咁再次多謝汪教授，我哋呢個協會帶領我哋希望帶多啲健康俾我哋香港嘅市民。多謝晒。